嗱，今日咧我就嚟咗順德嘅勒流，你唔好睇而家呢度係居民樓喎，好多好嘢食㗎。就呢間啦，簡寫茶餐廳，東南亞菜啊，我都係聽我個朋友 Ivan 哥講㗎，佢話呢間好有驚喜㗎，我先特登過嚟㗎。哇，個環境好靚喎！話係茶餐廳，但係你睇佢係新鮮嘅。東南亞菜肯定有海鮮食㗎啦，咁啲海鮮係必須要係新鮮㗎啦，所以佢呢度仲有埋海鮮池啊。而且我聽講佢呢個招牌係雞翼喎，燒雞翼度度都有得食啦。佢哋有咩特別啊？哇！差唔多我手臂咁粗嘅雞翼，啲11蚊啊！老細，我想問下你哋除咗雞翼仲有咩推介啊？你可以點我哋嘅咖喱蟹啊，冬陰功花女啊咁嗰啲，都係我哋嘅招牌菜。佢哋咁多菜式嘅。我哋有廣東味嘅東南亞菜，即係適合啲廿歲食又得，後生食又得，好似你哋咁靚女食又得，又講嘢喎。靚仔食又得。OK，明白。咁我哋試一下啦。睇下佢，我睇，好口肉啊！用咗粵式嘅醃製加東南亞嘅風味啊，一啖落去好酥香啊，好食啊！全部都係肉，佢個辣咧係頂緊嗰種，老人家小朋友都冇呢隻。就呢隻，哇！有5款可能特登咁樣俾我睇下，順德食嘢啊，絕對冇錯嘅。嗱，你下午茶過嚟啊，食翻個炸椰菜都得啊，係要捐窿捐罅先揾到啲靚嘢食同埋經典味道。哇！色風味嘅小龍蝦，好正啊！而且你睇下佢哋嘅蝦好大隻啊，唔單止雞翼大啊，你睇到蝦個個頭都好大隻啊，一睇就係靚蝦。好過分啊！佢入邊好多膏啊，好好食啊，好嫩啊！嗰啲蝦仁一睇就係新鮮嘅活紅蝦，跟住即刻湯即刻整，啲蝦肉爽口又大，而且佢係好入味，幫你去好晒啲蝦線，剪開咗個蝦殼，等啲味滲晒入去，哇正啊呢個！哇！呢個係泰式炒沙甲，佢啲甲肉好大隻啊，真係好新鮮。沙甲，但係冇生，好鮮美，好嫩滑。辣咧又係啱啱適中嗰啲，即係廣東人都可以食到嗰啲辣咯。而且最重要係佢炒出嚟嗰啲汁水係有啲甲嗰啲水，又好鮮，都好多東南亞風情嘅飲品。佢呢杯巴羅沙冰好好飲喎，飲得到巴羅嘅果肉喺入邊。哇！你呢隻蟹超大隻，就係啱啱嘅新鮮湯嘅。試下佢先，好濃嘅奶香咖喱味，哇！幫你剝好晒㗎，成大隻降喺入邊啊，睇你幾厚肉，好鮮甜啊，咁靚啊！就咁嘅呢個牌啊，去廣州啊、深圳食啊，呢一碟啊，起碼要3位數起。喺順德食大多塊面，8蚊唔到，好奇味啊，老闆！我一啖落去啲蟹肉一梳梳咁即係爆晒你嘅口腔，佢唔係話好辣，即係結合咗我哋廣東人唔食得辣嘅呢個點去做嘅一個創新。哇！你睇佢哋嘅甜品幾大份，但係更加抵食，甜而不膩啊，好清新啊！佢呢個新鮮水果打出嚟嘅芒果醬啊，果肉落得好足，芒果好大嚿，一咬落去爆水嘅。隱藏喺勒流呢間居民樓入邊嘅茶餐廳東南亞菜附近嘅街坊，記得過嚟打卡咯喎！